弟兄姊妹早晨，早晨可唔可以大家坐近少少啊？有好多位呢度，其實可以坐近少少都得㗎。OK， 好啦，歡迎大家，我哋今日又嚟到神嘅家，即係好感謝主咧，又為我哋即係預備呢個地方，可以俾我哋喺度敬拜。咁即係出邊嘅天氣其實好凍，係咪？咁但係我哋返到神嘅家呢，我哋都覺得即係好溫暖嘅，係咪因為開咗暖氣啊，所以覺得溫暖啊？其實唔係嘅，暖氣都係。不過呢，其實我哋覺得溫暖呢，係因為我哋覺得教會入邊呢，教會呢個神嘅家呢，有好多愛喺入邊，係嘛？因為有神嘅同在，有咁多弟兄姊妹錫我哋彼此，所以覺得好溫。咁我哋開始之前，不如我哋做一個禱告好嗎？請大家一齊低頭。親愛天父，我哋真係感謝你嘅同在，叫我哋無論可以喺順境或者逆境，都可以因着你嘅大能，我哋戰勝黑暗。主啊，多謝你用你嘅寶血洗淨咗我哋嘅罪，透過聖靈去光照我哋嘅生命。願主你可以打開我哋嘅眼睛，喺一刻安靜我哋嘅內心。我哋喺一刻定意嘅要去讚美你，思想你每一日賜俾我哋嘅恩典。我哋將以下嘅時間完全咁交到你嘅手中。我哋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得勝名求，Amen。好，我邀請大家一同起立，好嘛？如果可以嘅話，我哋用呢首詩歌開始我哋今日嘅敬拜。宇宙穹蒼，宇宙穹蒼一再呼應，浩瀚繁星榮耀你，滿有能力，卻極之溫柔，稀罕我輕聲嘆息。世上群生皆要響應，竭盡餘生榮耀你，你是磐石，永在的高台，在危難處你引領我心得勝，救主基督滿溢大愛，教我親身經歷壯闊傳奇，憑十架無盡愛來贖我靈，來換我全屬你差遣，我要高舉你是上帝，述說恩典廣大顯我頌揚，傳頌你成就了奇妙作為，容讓我全屬你一生讚美。宇宙穹蒼，宇宙穹蒼一再呼應，浩瀚繁星榮耀你，滿有能力，卻極之溫柔，稀罕我輕聲嘆息。世上群生皆要響應，竭盡餘生榮耀你，你是磐石，永在的高台，在危難處你引領我心得勝，救主基督滿溢大愛，教我親身經歷壯闊傳奇，憑
十架無盡愛來贖我哋，來換我全屬你差遣。我要高舉你是上帝，述說恩典廣大獻我頌揚，全作你成就了奇妙作為，容讓我全數你一生讚美。羅馬書入邊講到，因為罪嘅工價乃是死，唯有神嘅恩賜在我們的主耶穌基督裏面乃是永生。主耶穌佢知道我哋每一個人都有罪，而罪嘅工價係死亡，但係佢卻願意為我哋每一個人，在座嘅每一個人去背起呢條十字架，背起個十字架。弟兄姊妹，我哋所有嘅罪，主耶穌已經幫我哋一一承擔。不如我哋藉住以下呢首詩歌，我哋一邊唱一邊去思念耶穌為我哋喺呢個十字架換取嗰個永恆嘅冠冕。路是難走，但比起你的十架路，我今天算什麼？來起身再走過，遇着痛苦，你亦經過世間苦與樂，你的救贖愛海，我得勝和釋放。凝望着十架的冠冕，仰望你度過每天。你體恤我的軟弱，明白我親身處境。無論遇着困苦憂愁，你亦會在我身邊。你興起我的生命，我今得到信心，面對挑戰。多謝主耶穌基督。路是難走，路是難走，但比起你的十架路，我今天算什麼？來起身再走過，遇着痛苦，你已經過世間苦與樂，你的救贖愛海，我得勝和釋放。凝望着十架的冠冕，仰望你度過每天。你體恤我的軟弱，明白我親身處境。無論遇着困苦憂愁，你亦會在我身邊。你興起我的生命，我今得到信心，面對挑戰。凝望十架，凝望着十架的冠冕，仰望你度過每天。你體恤我的軟弱，明白我親身處境。無論遇着困苦憂愁，你亦會在我身邊。你興起我的生命，我今得到信心，面對挑戰。你興起我的生命，我今得到信心，面對挑戰。Amen。好，咁喺呢個時候，不如
同你身邊嘅弟兄姊妹打聲招呼好嘛？順便講一句，感謝主，因為耶穌你嘅罪已經被赦免。OK，我哋唱以下嘅詩歌之前，我哋做一個禱告好嘛？天父，我哋獻上我哋嘅感恩，因為你就係嗰位滿有大能、滿有慈愛嘅父親。求主你親自帶領我哋去學習如何嘅去謙卑我哋自己，學習如何去無時無刻都可以仰望你。凡有身體軟弱嘅、勞苦擔重擔嘅，父啊，求你都親自醫治。願我哋每一位都可以活喺你嘅旨意入邊，我哋都可以得着一份奇妙嘅恩典。Amen。出神喜悅嘅樣式，願我哋嘅生命可以成為別人嘅祝福。無論係高山或者低谷，願意我哋都繼續捉緊神嘅應許，尋求神同我哋行呢條恩典之路。走正義路，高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護，當人中唯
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你是我的主，引我走成一路，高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护。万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永远不变的应许，这一生都是祝福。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一步又一步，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 Amen Amen， 將一切榮譽頌讚都歸於我哋嘅主。大家清楚。Hello， 早晨，2個點得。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係我喺灣區環境教會係做牧師嘅最後一篇嘅講道。咁就咧係完咗之後咧，都會係6個月後咧遲少少咧，我又再翻嚟咁啊，同大家一齊嚟到係有機會一齊去敬拜神。咁啊喺呢篇信息嘅時候咧，我成日諗下到底即係我想喺今日想講啲咩嘢俾同大家去講下咧，有啲即係希望喺裏邊咧都大家可以有得彼此鼓勵啦。咁我咧就神感動我啦，俾我睇得到咧，就係咧可以喺咧係諗下咁多年來裏邊，我喺神裏邊喺主耶穌裏邊咧呢個喺福音書裏邊啊，我睇到嘅主耶穌所教導嘅咁多年，我學到嘅功課，我想同大家嚟到分享啦，咁樣嚇，咁都希望咧都大家都有所得着。咁事不宜遲啦，咁又開始啦喎，開始咁我一齊做個祈禱。真係主，我哋獻上我哋感謝，多謝你俾我哋有機會睇你話語，特別係福音書，我哋讓主你與我哋同在，係今日亦都有所得着，讓你得着榮耀。禱告祈求奉靠救主基督耶穌名求 ，Amen。咁第一樣咧就係咧係咩咧？第一實學到嘅嘢功課咧就係咧常常確信神嘅愛，即係呢樣嘢咧，我覺得咧係好緊要啦。喺新約聖經裏邊又好，或者舊約聖經裏邊又好咧，你會睇到有好多嘅經文咧，都會講及咧神嘅愛。頭先我哋唱嘅歌裏邊咧，你都睇到咧，你都有講及咧，即係神嘅愛。咁對於好多嘅基督徒來講咧，嗱，我哋相信，即係我相信嚟講咧，你最喜歡嗰一節經文係邊一節經文咧？我相信大多數人都會講咧，就係咧呢一個咧係約翰福音3章16節，係嘛？大家好熟喎，係嘛？我哋如果係話一齊讀啦，我哋好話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
佢係幾寶貴啊！呢節經文，咁你但係睇到咧，我覺得咧，仲有一節咧，仲係咧係我好喜歡嘅經文嘅。今日想同大家嚟到分享。咁啊，我一直去讀聖經嘅時候咧，留心去睇，慢慢去讀嘅時候咧，讀到約翰福音裏邊咧，同樣係約翰福音，不過唔係喺第3章，喺第17章裏邊咧，我發現有一節嘅經文，呢節經文咧非常之好。咁咧亦都係，如果即係你相信耶穌入邊嘅禱文所講嘅嘢嘅，一定咧會係改變你嘅生命。咁啦，呢一節係邊一節咧？就係約翰嘅17章23節啊，約翰福音。咁呢度講到咧就話咧，話我在他裏面，你也在我裏面，使他們完完全全的合而為一，叫世人知道差了我來，也知道你愛他們，如同愛我一樣。留心後邊嗰句啦，如同愛我一樣。咁啊，呢個約翰福音第17章呢度咧，耶穌所講及嘅其實係呢一段係講咩咧？呢成個17章咧係睇到咧就係啲釋經家咧解釋呢個咧叫大祭司嘅一個禱文，即係就好似耶穌係一個大祭司咁樣一個嘅禱文嚟到係同神同人之間咧做個橋梁去做一個祈禱。咁啊，呢個喺耶穌被釘十字架之前嘅一晚。係有一個好長嘅篇幅去祈禱。我每次讀到呢度嘅時候，我都覺得哇，擺成章嘅嚟到係去講耶穌嘅祈禱。咁啊，呢個禱告裏邊咧睇到咧，佢同天父有個好密切嘅對話。咁咧使到我領悟到咧呢一節，我明白到咧耶穌話俾我知，佢係天父愛我哋如同愛耶穌，唔單係咁你諗下，喂幾緊要喎？呢個好緊要啊！好似愛耶穌咁樣，同樣咁樣嚟到係愛我哋喎，咁樣啊。咁啊，神耶穌咧話俾我哋知，天父係幾咁係嚟到係點樣係愛佢嚇。唔單係咧係對我講，亦都係咧對你講。咁啊，佢冇為，但係咧你要留心咧睇17章裏邊咧，佢話入邊提及咧喺第17章嘅9節嗰度咧講及咧，佢話佢冇為世人嚟到去祈禱，所以咧嗰啲唔熟佢嘅人，咁即係話咧愛係只係唔係話好似頭一章話神愛世人嗰樣嘢嚇，呢個係咧話係好直接嘅，係指向啲信徒信佢嗰啲人。唔信佢嘅嗰啲人咧，係唔包括喺裏邊。呢樣咧就俾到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咧更加咧好確信咧，即係咧神係點樣嚟到係愛我哋。嗱，凡將耶穌基督咧放喺自己首位嘅人咧，呢個應許咧其實咧就會係一定係實現嘅。咁啊，第17章嘅23節同樣句話咧，叫世人知道你差了我來，也知道你愛他們，如同愛我一樣。我覺得呢句經文極之好啊！咁又係咧，我哋要時時刻刻咧都要係去記得呢一樣，因為點解咧？呢次經文帶俾我哋生命上邊咧，我哋有一個好大嘅安全感喺裏邊。你睇到約翰福音嘅第14章裏邊，耶穌對門徒話咧。佢點講啊？14章裏邊佢話：我唔會撇下你哋成為孤兒啊！我會係差派聖靈咧嚟到係去到你嗰度。咁啊，羅馬書嘅8章14到17節，佢話咧：因為凡被神引導的，都係神嘅兒子。你們所受的不是奴僕嘅心，乃就係害怕，所受嘅乃係兒子嘅心，因此我們呼叫阿爸父。聖靈與我們的心同證，我們係神嘅兒女。既係兒女，就便是後嗣，就是神的後嗣。咁你睇到咧就係咧，同埋基督同作後嗣。哇！你諗下，如果我哋屬神嘅兒女嘅時候，我哋嗰個身份完全唔同啦，我哋係根本係我哋即係同耶穌係一樣嘅。你見到係咁你睇到咧話點樣係話
我哋好似愛耶穌一樣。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原來我哋係有兒子嘅身份，係兒子或神嘅兒子或神嘅女兒咁樣一樣。羅馬書嘅8章15節嗰度咁講，佢話咧：你們所受嘅咧，不是奴僕的心，仍舊害怕。所以咧，即係佢話咧，所以乃係兒子嘅心，因此呼叫阿爸父。咁啊，留心呢度咯，即係就係咁嘅緣故，我哋先能夠可以稱呼天父為我哋嘅爸爸，我哋嘅父親。咁咧呢一個咧就係點解會係咁啊？聖靈唔內住喺你裏邊，你未信耶穌嘅時候，你唔曉得係去咁樣去稱呼神。但係咧，當聖靈感動你，你相信耶穌，你接受佢成為佢嘅兒女嘅時候咧，我哋就有咁嘅權利咧，去叫我哋嘅天父叫做阿爸父。阿蘭文呢個字咧叫阿爸啦，咁樣嚇。阿爸呢個字咧，其實咧就係咧 ABBA 呢個字啊，唔好搞錯，呢個咧唔係隊樂隊嘅名啊。咁咧係咧呢個咧係咧意思咧，阿蘭文呢個字咧意思咧係好親切嘅，講呢個字係爸爸咁嘅意思。咁啊英文我哋叫做爹，咁啊我仔有陣時都打電話嚟爹咁樣啊。我聽到咧我會即係嗰個即係好貼切，即係好有關係嘅一個表達嚟嘅。咁啊當耶穌接受咗約翰施洗咗之後咧。呢個聖靈降臨喺耶穌身上啦，然之後咧天上咧傳來一把聲音話呢個係我嘅愛子，係我所喜悅嘅。我哋睇到咧就係咧天父同埋耶穌係嗰個關係係幾咁密切咧。咁啊咧亦都係顯示到咧係呢個嘅密切關係。我哋稱呼天父咧喺一個公開嘅祈禱上邊，譬如話我哋祈禱，我哋講話天父嘅時候咧，呢一個咧我哋可以表達上咧係一個即係比較文雅啲嘅即係正規啲嘅，就咁樣嚟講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喺話我哋同我哋嘅爸爸去傾偈嘅時候，去講説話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同我哋爸爸講話父親？用父親呢個字啊？唔會啊！我哋會用咩啊？爸爸咁樣，爸爸咁嘅聲音嚟到係同佢一齊嚟到去傾偈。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咧能夠係去呼叫阿爸父咧，係一個咧，即係我哋同神咧係一個好密切嘅關係。咁喺即係我自己學到一樣功課，就係話咧，能夠咧就係咧喺每日新嘅一日裏邊咧一醒嚟嘅時候咧，第一件事咧就去講爸爸咁樣即係呢個爸爸咧，唔係地上嘅爸爸，我天上嘅爸爸係我稱呼佢做爸爸。就好似咧，你如果記得咧，當你嘅兒女開始學講嘢嘅時候唔知佢幾時開始講嘢咧，係嘛？咁啊，如果當佢開始講嘢嘅時候咧，開始叫你做爸爸嘅時候咧，嗰種開心法咧，就係我哋嘅天父咧係點樣嚟到係我哋同神親近嘅時候，係佢係點樣係咁開心一樣。咁呢一樣咧係我多年來咧係我養成嘅習慣啦。每一日咧，我起身嘅時候咧，我都會喺床嗰度咧，我會係去到係同神有一個嘅好安靜嘅一個交通啦。咁呢度咧唔係咧就係咧係去到係話呢個內心裏邊同神去到係傾偈嘅時候咧，係唔係一種即係同神求啲咩嘢，而係咧係同神有一個即係敬拜同埋一個讚美然之後咧用好幾分鐘嘅時間，咁我先至起身嘅咁樣嚇。咁然之後咧就俾我亦都可以睇得到咧，神咧係藉着咁樣咧係我同我之間有更好嘅關係。咁喺西法雅書裏邊咧，你會睇到咧有一節嘅經文，3章嘅17節。咁咧耶和華神咧喺呢度咧，佢話耶和華神施行拯救，大有能力嘅主，佢喺你哋中間必因你歡欣喜樂，默然愛你，且因你嘅喜樂而歡呼。咁你會睇到呢度咧，就係咧我哋見到咧，你會睇到呢節經文，神係默默地以愛
為你去安排一切。咁如果你話呢句説話幾好咧，哇！我睇到之後我都好舒服。為神係一切嘅嘢都係掌握喺神手中，神默默嘅嚟到係為我哋預備。咁你可以將呢節經文，如果你喜歡呢節經文，你可以將佢抄出嚟啊，或者係咧印出嚟啊，貼擺喺你嘅台頭上邊啊。每日去睇到嘅時候咧，你即係個內心係會有一個好大嘅安慰。咁啊，神咧嘅話語帶俾我哋有好大嘅安全感，同樣俾我哋咧呢個安全感咧係可以俾我哋去勝過每一日我哋要面對生活上邊好多嘅不安。約翰福音17章嘅23節裏邊咧，耶穌係喺十字架要上十字架之前嘅一段嘅祈禱，咁亦都係咧佢表明咧係希望我哋咧同世人咧嚟到去表明神嘅愛係點樣係嚟到係愛屬佢嘅人，好似佢愛耶穌一樣。但係你想下咧，我哋喺生活當中咧有好多嘅問題嘅。有好多嘢我哋每日我哋都真係要去處理嘅，咁而係俾你好多嘅煩惱，要面對，每個人都要面對咧，即係生老病死啦，又會面對疾病貧困啦，又唔夠開支啦，同埋有好多我哋即係面前嘅前景亦都唔穩定啊！你嘅內心有好多惶恐喺裏邊。喺世界上面咧有好多人都缺乏呢啲安全感。就好似咧小孩子一樣，特別嗰啲小孩子咧，佢係孤兒嚟嘅。呢啲咧就係咧佢哋冇爸爸，佢哋冇媽媽，而係咧佢哋咧係咧即係冇人關心佢哋。但係好多基督徒咧，其實咧就好似孤兒一樣。嗱，佢哋咧就擔心咧自己咧係會遭遇到啲咩嘢。如果呢度稍為痛下咧，就話死啦！係咪我生咗癌症咧？咁樣，即係有好多時我哋好多時都會面對呢啲咁嘅情況，我哋會好擔心我份工作穩唔穩定咧？會唔會俾人炒魷魚咧？咁樣嚇，或者係咧係恐懼我哋嘅生活即係點樣？其實咧，如果我哋要放下一切呢啲咁嘅憂慮嘅時候咧，係好在乎我哋咧係知唔知道咧呢一節頭先所講嘅17章23節呢一段經文，即係知道神係愛我哋，好似愛耶穌一樣。嗱，耶穌喺睇到咧就係咧，你會見到咧耶穌喺每一個細節上邊咧，神都係好愛呢個耶穌嘅。咁特別咧喺路加福音裏邊咧，我哋睇到一個事情咧，就係4章16節裏邊咧講及咧，當其時咧耶穌咧喺拿撒勒嘅城嗰度咧一個會堂裏邊去講，即係去講完之後啦，咁人其實佢講咗之後，啲人好開心，因為好詫異呢個拉比咁叻可以講，即係未係拉比，未係即係叫做稱呼佢啱啱有個新出道嘅傳道喺度講嘢嘅時候，係好開心。但係突然之間，耶穌佢講到一樣嘢，話神嘅愛咧係臨到外邦人，而且係臨到呢個拉曼啊！呢個拉曼即係一個外邦敍利亞嘅一個將軍，呢個拉曼生麻風，神都愛佢。一聽到呢啲嘅情況之後咧，嗰啲嘅猶太人咧就好嬲，跟住點做啊？啲猶太人咧就將要咧就係可能嗰度有100幾200個猶太人喺個會堂啦。就即刻咧就捉佢出嚟，就咧要將耶穌咧嚟到係咧擁佢落去呢一個嘅懸崖嗰度，因為呢個係山嘅城嚟嘅，咁樣係嗰個會堂就喺上邊。咁你所以嚟講咧，就係咧當佢哋咧就去，即係我諗下最不可思議嘅一樣嘢就係話，到底耶穌點解可以離開咧？聖經佢點樣去講佢咧？聖經話佢咧就喺佢哋當中就咁行過，咁就離開咗啦，咁樣可以。咁其實我每次讀到呢段經文嘅時候，我都覺得不可思議啊！真係點解有咁多人話之前咁嬲要捉佢？點解耶穌可以就咁樣行過咧？咁我可以想像得到咧，即係呢樣嘢咧，其實咧真係神看顧，神啊，唔需要咧去派即係一啲天使啊，幾多個天使嚟到係去到係營救耶穌，冇咁做啊！
但係咧，我相信咧就係咧，神係可以透過好多嘢，透過人嗰啲即係大家唔同嘅意見啦，可能佢拉完咗箱之後咧，就跟住去討論下邊個山崖拱耶穌落去。咁但係咧就喺呢個時間咧，耶穌咧已經係行開係離開咗啦。咁啊睇到咧就神咧係保守住耶穌，點樣愛耶穌。父神點樣嚟到主耶穌？未到耶穌要死嘅時候咧，耶穌係唔會死嘅。你會睇到咁你睇到耶穌仲要係乜嘢啊？要活多3年半啊，係嘛？先至係死啊！即係神所定嘅時間都未到做，所以咧神一切都喺神嘅計劃裏邊。同樣我哋都係一樣，我哋都係喺神嘅計劃裏邊嘅。你會知道，如果係嘅話，咁我有啲咩需要擔心咧？我生命上邊有咩擔心咧？係嘛？咁啊，如果你面對手術嘅時候，你需唔需要擔心死啦！我今次呢個手術成唔成功啊？我過唔過得到呢一關咧？咁所以我哋睇到咧，就神咧係俾我哋呢一節經文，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所以咧，從而家開始嘅時候咧，如果我哋能夠將呢一個約翰福音17章23節應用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嘅時候，呢個咧係可以俾我哋咧係一個無限嘅安慰，而且咧係咧我哋有可以咧隨時隨刻嘅嚟到係稱呼我哋嘅天父為阿爸父，即係嗰種關係咁密切。咁第二樣嘅時候咧，就係我所學到嘅時候咧，每日始於親近神，就係咧每一日都記得揾個時間嚟到係去同神喺埋一齊親近神。咁呢個第二個功課咧，係耶穌咧教導我哋咧係都係每日都係咁樣做，嚟到係去啟動我哋新嘅一日。嗱，自從我信耶穌以來咧，每日咧都有一個讀經嘅習慣啦。咁啊，有時咧，我以前咧就有時揀係夜晚黑啊，可能安靜啲啦。有陣時咧，我會咧係揀咧喺呢一個嘅早上嘅，咁咧就嚟到係每一次咧都係咧用係幾分鐘嘅時間啦，或者有陣時咧係10分鐘嘅時間嚟到係咧嚟到係祈禱，然之後咧就跟住咧我就會咧係讀咧好幾章嘅聖經嘅咁樣嚇，咁啊慢慢去讀嘅，咁啊大約係3章咁就上下啦，慢慢讀，因為都好多嘢做，完咗之後咧又要處理幾多嘢。但係慢慢讀嘅過程咧，俾我咧可以咧係可以去更加留心，即係初我以前有講過，我係會快讀聖經嘅，之後咧我就開始係慢讀聖經嘅，因為慢讀聖經咧有好處，你可以睇到有好多嘢喺裏邊。咁越嚟越了解得多，查得多，亦都係認識神更加多。呢個影響我好大嘅即係個生命影響好大啦。咁喺特別係乜嘢咧？我係喜歡睇呢個嘅福音書。聖經裏邊點解啊？希伯來書點講？佢話我哋要仰望我哋創始成終嘅耶穌基督，奔跑我哋人生嘅路程啊！咁你諗下咧，即係呢一個咧係即係另外一個啟發我一樣嘢咧，就係咧想問大家個問題：聖經頭一卷書創世記最早嗰幾個字係乜嘢字咧？大家記唔記得？係答啦，有冇識唔識啊？神係咪啊？起初咩啊？起初神啊嘛！我諗下起初神啊，起初每一日都係我嘅起初。如果既然係每一日起初嘅時候咧，起初我就要同神咧建立一個關係，即係呢個係一個係好好嘅同神一個溝通。而且咧就係咧喺馬可福音裏邊咧1章35節嗰度咧，呢度講到耶穌咧就完咗一日工作之後咧，佢第二朝早咧佢就天未亮嘅時候咧，耶穌咧起來咧就嚟到呢個曠野嘅地方，喺嗰度地方禱告。咁所以咧睇完呢節聖經之後咧，我就覺得咦，耶穌都係咁做啦，咁不如我都係用呢個時間將我時間咧轉咗咧係每日咧比較早少少起身咧嚟到咁做。但即係咧，我明白到咧喺能夠可以咁樣做嘅時候咧，其實咧係幫助我哋咧
係更加咧係去親近神。有一節經文咧就係喺呢一個嘅詩篇嘅5章3節，呢度點講？佢話咧，耶和華早晨你必聽我的聲音，聽我的聲音。早晨我必向你陳明我嘅心意，並要警醒。你睇到大衛同樣亦都係咧係朝住呢個方向咧，每一早咧你都係去尋求神，去尋問神。咁然之後咧就我哋可以睇得到咧，就係咧另外一個事情咧，就係咧喺呢一個嘅耶穌出嚟去傳道嘅時候，未傳道之先，佢即係受咗洗出嚟，未傳道之先，跟住如果你記得聖經嘅咧，就係咧聖靈咧就將耶穌咧帶到去曠野嚟到係接受呢個魔鬼嘅試探。咁喺試探嘅過程當中咧，魔鬼咧就誘惑耶穌啊！佢話咧，如果你肚餓嘅話咧，你咧就將呢啲餅咧就唔係你將呢啲石頭就變為呢啲麵包，可以咧係俾你自己可以充飢啊！咁但係咧，我哋睇到咧耶穌嘅試探，耶穌點樣去答佢啊？耶穌答嗰句就係話咧，佢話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說嘅一切話。嗱，呢一句説話咧，我亦都好深刻印象嘅。我睇到我成日去思考呢一句説話嘅。呢句説話好有意思，真係人唔係淨係靠食物嘅。如果我哋嘅心靈裏邊咧係空虛乾涸嘅時候咧，我哋即係我哋唔會覺得滿足嘅。咁所以咧呢個喺呢個咧就係咧，我哋會睇到咧，如果我哋生活上邊咧未去達到一個神嘅期望嘅時候，我哋即係冇將神嘅話語咧嚟到當即係聖經嚟當作係神嘅話語嘅時候咧，你諗下，我哋可以怪邊個咧？我睇到咧，即係神寫聖經俾我哋咧，係咧叫我哋咧係每一日咧，我哋都需要咧係認真咧嚟到係去睇去同埋去思考神嘅話語。咁你想象一下。有一個嘅女仔，佢咧就識咗一個好叻嘅男士，同佢訂咗婚。然之後咧，呢個男士咧，佢咧就咧去咗外國。咁呢個男嘅之前咧，佢亦都同佢講過話，佢話你等我啊你等我翻嚟，我同你結婚啊咁樣嚇。跟住咧呢個男嘅咧，亦都咧真係好愛呢個女。咁然之後咧，佢咧就咧係咧不斷嘅就寫咗咧就係20幾封信嚟到係咧即係即係持續嘅一路咧，你哋都係寫咗啲信俾呢個女仔，話佢點樣係愛佢啊，或者係咧即係嗰啲情信。但係你想象下，如果呢個女仔咧，佢只係咧係睇咗頭一封信嘅5-6句之後就擺低。其他咧之後咧嗰啲信咧拆開都唔拆開嘅時候，將會係點樣咧？咁你會睇到呢，而係咧當然我哋可以想像到底呢一個女仔係咪真係愛呢個男嘅咧？咁樣嚇。咁所以嚟講，如果係真嘅話，會唔會我哋呢個女士嘅時候，每一日都係咧？係即係成日經常攞佢啲信嚟睇咧。同樣耶穌都係一樣係咁樣。耶穌係嚟到係同我哋講：你等我啊，我會翻嚟。但我哋會唔會係經常去睇我哋自己本聖經咧？咁呢個係一個即係都係咧俾我哋好大嘅提醒啊！我哋唱歌，我哋去用口嚟到係去表達，即係我哋愛神係好容易嘅。但如果我哋真正係愛神嘅時候，我哋需要擺時間去睇神嘅信啊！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呢個係我係另外學嘅第2個功課。咁好，第3個功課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常存無愧的良心。OK，
睇先。OK， 常存無愧嘅良心。咁呢個咧就係咧係喺呢一個約翰福音嘅5章28節至到29節裏邊咧，耶穌點樣講咧？佢話耶穌話咧：你們不要把呢啲事看作稀奇啊！時候到了啊，喺墳墓裏嘅都要聽見我的聲音就出來，行善嘅復活得生，作惡嘅復活定罪。同樣呢樣嘢咧，亦都喺《使徒行傳》裏邊咧，我哋可以睇到啦，《使徒行傳》嘅24章嘅16節嗰度咧，亦都係使徒保羅俾我哋一個好大嘅見證。佢點講？佢話咧：並且靠着神盼望死人復活，盼望死人無論善惡都要復活，就是他們自己也要喺呢個有這個盼望。我因此自己勉勵，對神對人常存無愧的良心。呢一個咧就係亦都係我喺呢度地方嘅學到一個功課。你會睇到經文當中咧提到咧有兩種嘅復活。頭一種復活咧係講及咧呢一個嘅。頭一種復活係講及義人嘅復活，第二種係咧就係惡人嘅復活。但係呢啲係一個事實嚟嘅，喺耶穌基督再翻嚟之前嘅發生。但保羅咧對佢對我哋講呢個係一個事實，一定係會出現。正係有呢一兩種嘅復活嘅時候咧。保羅咧就喺呢一個嘅24章嘅16節嗰度咁講，佢話：因此自己勉勵，對神對人常存無愧的良心。咁樣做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確保咧，即係佢能夠咧係復活嘅時候咧，唔去邊一邊啊？去義人嗰邊嚇。咁所以我哋睇到呢一個咧就係，但我哋睇到呢度地方咧，唔係講及咧。係一個即係叫做用行為嚟到係稱義，而保羅呢度講緊呢一樣嘢咧，係強調咧係一個基督徒咧，我哋係需要咧係有一個嘅即係一個成聖嘅路程，去到更加嚟到係去尋求神，去貼近神。嗱，當一個未信嘅人聽見福音話俾人聽，傳咗福音俾你之後。你會諗下咧，有好多時咧喺一啲聚會上邊咧，佢哋信咗耶穌，但係事實上咧，佢哋係冇喺生命上邊，佢嘅行為上邊，佢哋從冇咧係嚟到係跟從過耶穌。咁呢啲人咧就係咧，佢話佢哋自己係一個嘅基督徒，但係咧佢哋話佢哋信咗耶穌，但係佢哋咧係從未係跟隨過耶穌。馬太福音嘅7章13節裏邊咧，耶穌話咧，佢話引到永生嘅門係一個嘅窄嘅路，亦都係窄嘅。但係好可惜咧，好多基督徒咧，亦都係咧係將呢一樣嘢簡化咗。佢只係咧，入咗呢個窄門之後咧，我就可以停喺度。試諗下咧，你如果係代表即係一個國家去到跑呢個馬拉松嘅時候，你會係點樣呢？你有機會去跑呢個奧運會嘅時候，咁你喺起跑線嘅時候，你會諗下，你係幾咁光榮同埋幾咁榮譽咧？國家幾咁榮譽？但係如果你喺起跑線嗰度槍聲一響之後，你都仲企喺度嘅時候，呢個係咪呢個國家叫你去到嗰度地方去賽跑呢？咁你會睇到呢個係即係我哋唔係㗎，我哋嘅你係槍聲響咗之後咧，你就要繼續咧係跑，直至到你筋疲力盡跑到目的地。同樣我哋信徒一樣嘅係，我哋都係需要咧係有咁嘅心志嘅，即係嚟到咧係喺度係去向住呢個目標一個成聖過程，去到最終我哋能夠係學像基督。咁所以咧就係咧係因此咧呢度咧就係咧保羅咁講過啦，因此我自己勉勵，對神對人常存無愧嘅良心。
咁所以呢度地方咧，我哋有幾樣嘢係要做嘅。第一樣咧就係咧，我哋係如果係意識到咧，我哋自己咧係犯罪嘅時候咧，我哋必須咧係向神嚟到係去認罪啊。因為其實好容易嘅。如果係你係真係一個基督徒嘅話咧，神嘅靈係內住喺你嗰度嘅。你有啲歪念，你有啲唔好嘅心，即係嘅時候咧，神咧就真係感動你嘅。你會即時你會知道嘅。如果既然知道嘅時候，你應唔應該同神去到係去認罪求神赦免咧？咁樣呢個其中一樣嘢。咁第二方有面嘅時候咧，就係咧第一咧就係祈求神寬恕啦，因為咧我哋咧係所犯嘅咧每一樣嘅嘢咧，包括係啲咩嘢咧？包括我哋嘅思想，包括我哋所講嘅嘢，我哋所做嘅嘢，包括我哋嘅態度，包括我哋內心裏邊嘅動機，同樣一樣係。就算呢啲嘢咧，就算我哋一個嘅好壞嘅動機去做一件好事嘅時候，其實呢樣嘢咧都係一個嘅罪嚟嘅。咁若你係喺任何方面咧感到自己係犯錯嘅時候咧，就立刻咧，其實咧就我哋應該咧就要立刻咧就向神咧嚟到係去認罪，求神嚟到係寬恕。咁呢個亦即係咧呢一個嘅約翰福音裏邊嘅約翰一書裏邊嘅1章9節咁講，佢話：你們若認自己嘅罪，神係信實的，係公義的，必要赦免你們的罪，洗淨你們一切的不義。但向神認罪咧係第一樣，而第二樣嘢係乜嘢咧？就係咧若你所做、你所祈禱嘅受害嘅係你曾經係傷害過其他別人，但我哋應該咧向神嚟到係咧係一個我哋應該咧係向嗰啲我哋得罪過嘅人咧，我哋嚟到係向佢嚟到去求呢個寬恕。咁耶穌喺呢個馬太福音嘅5章23節嗰度教導佢話：我哋嚟到祭壇嘅時候，如果你要獻祭嘅時候咧，你想去獻祭，但係你諗起你嘅弟兄、你嘅妻子、你嘅丈夫或者有啲人咧對你係仲係有怨恨嘅時候，你要即刻咧就放低你嗰啲祭物，然之後咧翻去到同佢哋去到係尋求一個嘅原諒。呢個咧就係點解咧？我哋係需要咧同神修好同人修好一種關係，亦都好似我哋咧係守聖餐嘅時候，我哋要同人修好咗關係，我哋先至去見神，我哋先至去到同神有一個嘅親密嘅關係嚟到係守呢個聖餐一樣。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要擺低我哋嘅禮物，我哋要去同人去搞掂咗，我哋先至翻嚟獻祭。同樣我哋去同神去祈禱一樣。你同神去祈禱，如果我哋同人嘅關係，我哋都仲未曾搞得掂嘅話，即係你唔能夠去寬恕人哋，我哋同神去到係去祈禱嘅時候，點可以係神會垂聽我哋咧？咁所以馬太福音嘅第6章12節，佢話咧，主禱文裏邊有一句説話，想同大家分享嘅主禱文。佢話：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啊！呢度咧就好清楚，你睇到啦，呢度地方我哋咧係有冇係去原諒咗嗰啲我哋係得罪我哋嘅人咧？如果我哋都唔能夠去原諒人哋嘅話，神呢度聖經講話，神會唔會免我哋嘅債嗱？咁我想總結一樣嘢，就係話咧，有3樣嘢係我哋需要知嘅，就係向神認罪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係向嗰啲我哋得罪過人或者傷害過人嗰啲人咧，去求佢哋原諒啦。第3樣嘢嘅時候咧，就係我哋要去原諒我哋嗰啲得罪我哋嗰啲嘅人嗱。我哋即係聖靈時常都會係感動我哋，要我哋嚟到係去做呢3樣嘢。當我哋需要咧係去喺神面前咧，我哋係要係更加嚟到係謙卑落嚟，去多啲去檢視，亦即係咧呢度我哋睇到咧，
保羅所講嗰樣嘢，佢希望佢能夠常存一個無愧嘅良心，能夠做到呢幾樣嘢嘅時候，我哋就存在一個無愧嘅良心，可以咧係更加嚟到係確保我哋可以咧見到我哋嘅主面，我哋能夠見到我哋嘅神。咁所以嚟講呢度咧，我想再一次嚟到總結下咧，就係有3樣嘢係我所學到嘅功課。第一樣嘢就係常常確信神嘅愛。第二樣嘢咧就係咧每日開始親近神。第三就係常存無愧嘅良心。呢個咧就係想我今日所俾你嘅信息。我哋大家一齊做個祈禱。慈愛恩主，我哋獻上我哋感恩。你嘅愛福庇我哋，每日拖大，叫我哋咧每天我哋都係因着你，我哋而歡呼。我哋曉得知道你係愛我哋，要我哋喺你裏邊得着無限安慰，生命有盼望，亦都唔會因着世事所有變遷、所有問題，我哋覺得憂慮。讓你繼續帶領我哋行人生嘅道路。我哋禱告祈求，奉救主基督耶穌名求。Amen。我哋不如再一次俾啲掌聲陳牧師好嗎？因為佢再一次講。咁其實今日嘅講道真係提醒咗我哋，提醒我自己啦，提醒咗每一位啦。咁即係作為一個基督徒，唔係話就係每個禮拜翻嚟教會，或者去個小組聚會咁樣咁簡單，係咪？我哋每一日都要去監察我哋自己嚇，有冇做到陳牧師頭先提及嗰3點？有冇人做到嗰3點㗎？呢度有冇可以舉手話我做到呢3點？冇人舉手啊！唔話俾你聽，唔話俾我聽啊！OK，好，唔緊要。如果你而家暫時未做到嘅，唔緊要，我哋仲有好多時間嘅。咁我鼓勵由今日開始，我哋就由呢3點開始，好嘛？好，咁我哋一齊起身，我哋做個回應。宇宙穹蒼一再呼應，浩瀚繁星榮耀你，滿有能力，卻極之溫柔，稀罕我輕聲嘆息，世上群生皆要響應，竭盡餘生榮耀你，你是磐石，永在的高台，在危難處你引領我心得勝，救主基督滿溢大愛，教我親身經歷壯闊傳奇，憑十架無盡愛來贖我靈，來換我全屬你差遣。我要高舉你是上帝，述說恩典廣大獻我頌揚，傳頌你成就了奇妙作為，容讓我全屬你一生讚美。宇宙穹蒼一再呼應，浩瀚繁星榮耀你，滿有能力，卻極之溫柔，稀罕我
大愛，教我親身經歷壯闊傳奇，憑十架無盡愛來贖我靈，來換我全屬你差遣。我要高舉你是上帝，述說恩典廣大獻我頌揚，傳頌你成就了奇妙作為，容讓我傳頌你一生讚美。Amen。好，大家清楚。Hello， 大家好，聽唔聽到？係大家好，我叫 Mandy 啊，今日係我第一次做 MC， 咁我想咧同大家講點解我做咗 MC 咧？因為我成日覺得我自己年年28歲，咁嗰日咧牧師同我傾偈話，我哋啲做後生嘅要出嚟講多啲嘢，咁如果大家覺得有神嘅恩典，覺得自己年年28歲嘅，無論你年紀實際年齡幾大，多啲同牧師講下嘢啦。好，咁而家到我哋呢個奉獻嘅時間啦。咁我都知道作為大家都知道啦，作為基督徒咧，奉獻咧係神俾我哋嘅吩咐。咁希望大家藉住呢個時間，同我做一個奉獻禱告啊！慈悲仁愛嘅天父，好感謝你俾我哋嘅恩典同埋愛，好感謝你賜給我哋每日清新嘅空氣，好感謝你俾我哋有衣有食，好感謝你俾我哋有呢個能力將我哋嘅時間同埋金錢奉獻俾你。神啊，希望你悅納我哋嘅奉獻，希望聖靈可以帶領我哋教會嘅領袖、牧師團隊同埋同工，好好咁樣運用呢啲金錢，用更好咁發展我哋教會嘅事工，能夠榮耀神你嘅名，將耶穌嘅基督嘅福音廣傳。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好，咁奉獻呢，我哋有3種唔同嘅方式咧，係任君選擇嘅。咁第一種咧，好簡單嘅，用 Push Pay application 嘅方式啦。第二種咧，大家咧就可以寄支票嚟到我哋教會嘅。第3種咧就好直接啦，大家將你哋嘅奉獻擠喺信封入邊，走嘅時候擠落個奉獻箱度就得啦。好，跟住我哋下一張 slide 啦。呢個係我哋嘅重要環節啦，就係 welcome 我哋嘅新朋友啊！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嘅教會咧係歡迎人嘅教會 ，OK？ 歡迎人嘅教會咧就唔係得個講字嘅，我哋嘅同工咧就好努力咁 prepare 一個好精心嘅禮品袋咧，係歡迎新朋友嘅。咁如果你今日咧係第一次嚟我哋教會嘅新朋友咧，麻煩你舉舉手，等我哋一個咁歡迎人嘅教會嘅歡迎好熱心嘅歡迎人嘅同工咧，將一份咁精美嘅禮物擺到你嘅手中。好，請問今日邊個嚟係新朋友嚟㗎？呢邊，好，唔緊要嚇。如果你尷尬咧，可以走嘅時候咧，如果係新朋友咧，可以喺我哋嗰個播映台前面嘅台度咧，可以攞呢一份咁精美嘅禮物。同埋亦都歡迎大家咧，繼續邀請新朋友嚟我哋嘅教會嘅。下一張 slide， 哇！呢張 slide 睇到真係好開心啊！係我哋上個禮拜歡迎新人會嘅 slide， 真係好多謝咁多位嘅禱告啦，同埋好多同工嘅努力啦，同埋感謝神派阿高牧師嚟咗我哋教會呢，就組織歡迎新人會嘅，等我哋好多嘅新朋友呢，可以嚟感受我哋呢個教會大家庭嘅溫暖。咁今次嘅歡迎新人會呢，一共有23位新人嚟參加嘅，一切榮耀交俾主耶穌基督，感謝神。係希望大家繼續不停咁邀請新朋友啦，同埋你哋喺平時喺教會見到一啲新嘅面孔呢，可以多啲傾下偈同等新人呢，可以嚟到我哋教會感受到我哋家庭嘅溫暖。OK，
下一張 slide。OK， 而家咧我哋有請係 Elsa 上嚟同我哋介紹幾個宣教事工。Thank you, Mandy。大家早晨，我都係28歲啫，係我個心靈裏邊係28歲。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咧係差傳部嘅事工，咁先。今日介紹呢個宣教士咧，大部分人都應該認識嘅啦，就係 Alan Sir 啦。咁由2021年咧，Alan Sir 就辭退咗佢20年嘅牧會嘅事工，嚟到去喺街頭嚟到去侍奉。佢係去派物資啦，俾啲露宿者同埋無家可歸嘅，同埋一啲嘅喺貧窮線裏邊嘅人，呢啲都係佢侍奉嘅對象。咁Alan Sir 咧喺2026年咧，即係今年啦，佢有一個嘅異象嘅分享，就係佢唔單止係要滿足嗰啲露宿者個人基本嘅需要，佢係深信咧真正嘅生命改變嚟自全人嘅關懷，唔單止係身體嘅照顧，更係心靈同埋靈魂嘅同行。咁佢而家咧就預備緊整全使命列門徒訓練。係去裝備一啲嘅信徒，陪伴有心靈裏邊嘅受傷嘅人，同埋去分享基督嘅愛同盼望，並且幫助佢哋咧尋找生命嘅意義。乜嘢叫做整全使命呢？有冇諗過呢？就係一個任命，神創造到我哋啦，神創造美善啦。咁就係俾人類咧要去管理眾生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誡命啦，就係關愛鄰舍。第三個我哋熟悉嘅大使命，使門徒作主嘅門徒。有好多人咧成日都問一個問題嘅，就係話我哋係做傳福音嘅事工啊，因為做關愛同行嘅事工咧。咁就再問下大家。主耶穌嚟到世上係全神嘅角度啦，因為淨係做關愛同行嘅事工呢，所以兩者係唔會對立嘅，而係同行嘅進展嘅，一齊嚟到去做嘅。咁好多弟兄姊妹呢，亦都仲記得Alan Sir 係我哋喺香港英文短宣嘅合作夥伴，亦都有成15年咁耐㗎啦。喺2023年1月咧，佢曾經嚟到我哋教會喺我哋中文堂咧係講道嘅，並成為我哋嘅 Mercy Walk 我哋關愛同行事工嘅顧問，亦都訓練咗我哋在座嘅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同佢一齊嚟到去同工，成為一個嘅關愛者。喺舊年11月咧，Alan Sir 再次嚟到我哋當中，當中有20-30個弟兄姊妹咧，當晚同佢出席一齊嚟到去食飯嘅，好感恩弟兄姊妹同 Alan Sir 保持密切嘅合作。好多年嚟咧，有好多個家庭同埋個人都曾經去過香港，去到呢一個由淺入深嘅侍奉裏邊，由小學生至到長者，就同當地嘅同工一齊嚟嘅侍奉。如果你有旅行嘅，去香港嘅，去探訪嘅，或者亦都可以去由淺入深去體驗同埋去服侍。咁嚟緊，另外呢，我哋教會上半年呢，有2個嘅短宣嘅機會，一個呢就叫做雲彩行動，係5月3號至12號嘅，係服侍有特殊兒童嘅同埋佢哋嘅家庭。亦都歡迎18歲以上或者有家長同行嘅青少年參加。每一日呢係120蚊係美金，另外再加係機票嘅。咁另外調轉咗頭先嗰個 slide 係OK。咁呢個先係另外一個呢，就係台灣短宣啦，係7月2號至14號嘅，以教英文為主，歡迎呢18歲以上嘅或者15歲至到17歲有家長陪同嘅青年人參加。費用短宣係1600蚊，另外加機票。
月1號咧會有資料嘅分享會，亦都歡迎大家嚟到參加。如果你有興趣或者有問題咧，亦都可以喺我哋擺攤位後邊完咗崇拜之後咧，可以嚟到去詢問。咁啊，多謝大家。好多謝 Elsa。以下嚟咧有2個重要嘅日子咧，大家要記住嘅係1月25號同埋2月8號。1月25號咧係我哋嘅會友交流會啦，2月8號咧係聯合崇拜同埋我哋嘅會友會議嘅。咁因為崇拜嘅程序咧會有改變，咁大家要留意我哋下個禮拜嘅宣告。咁就大家記住，1月25號係會友交流會，2月8號係聯合崇拜同埋會友會議。好，下一張 slide。我哋有一個青少年嘅教養青少年嘅講座啦。咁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啦，我哋有啲青少年咧就成日而家需要喺網絡世界度翱翔嘅。咁樣咧，我哋嘅英文部嘅我哋嘅 NC 務咧就係組織一次教養青少年嘅講座啦。咁係歡迎家長係參加嘅。時間咧就係1月30號星期5晚7點半到9點半，地點咧就係 MC2。咁個活動係主要等我哋青少年嘅家長學習一啲方法啦，嚟幫助我哋青少年唔好沉迷喺網絡世界入邊。咁跟住我哋家長可以互相禱告嘅。好，最後咧請大家同我做一個完結禱告。慈悲仁愛天父，好感謝你今日帶我哋嚟你嘅殿中敬拜你，好感謝你俾我哋有一個好好嘅牧師陳牧師喺過去嘅咁多年，用神嘅話語去教導我哋。希望我哋每一日都可以用我哋喺聖經入邊學到嘅真理，每日都用行動行出嚟，作一個基督徒嘅樣式。亦都等我哋每日不停咁努力，成為更好嘅自己。希望我哋亦都將我哋嘅每日嘅行為可以感染我哋身邊嘅人，將更多嘅人帶到你嘅殿中嚟敬拜你。神希望你保守我哋散去嘅腳步，喺每一日都感受由神而來嘅平安同埋喜樂。我哋將以上禱告擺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好，下個禮拜見，拜。